你好啊，我係利嘉閣燕松山分行嘅 Eddie，今日嚟到會明帶你睇一個245尺嘅一房單位。一入單位咧，右手邊就係洗手間啦，企缸。左手邊就係廚房，有焗爐啦。呢度入邊係雪櫃，呢度係個洗衣機、煮食爐頭。客廳位置，露台望出去呢，就向南方。望到鑽石山方向同埋竹園方向。睡房範圍預留咗個好大嘅衣櫃位啊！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你話我聽啦。我係利嘉閣燕松山分行嘅 Eddie，下次見，拜拜。